嚟到第九條呢一度，佢就講到-2(1)咧就會係以下呢一 set simultaneous equation 嘅 solution 啦。意思就即係話 x 等於-2以及 y 等於1咧就會係 satisfy 呢兩條嘅式。咁所以我哋就直接代翻入去。代入去第一條式當中咧，我哋就會有呢個-2a，然之後減 b 加8就等同於0。代入去第二條式咧，我哋就會有呢個-2b 加 a 加1咧就會等於0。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執翻靚佢啦。咁對於第一條式咧，我就將呢兩個 term 就搬過去右手邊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得出嚟嗰條式咧，今次我哋就會有2a 加 b 就會等同於8，咁就叫做 equation 1。咁然之後，對於第二條式嚟講咧，我就將呢個1咧就搬過去右手邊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寫翻靚就係 a 減 2b 就會等同於-1，咁就叫做 equation 2。咁今次題目咧就想叫你計 a 啊嘛，咁所以我就整走個 b 啦，我就將一式呢一度就乘2，然之後咧就直接加埋落去第二條式當中。咁所以一式乘2呢一度咧就係 4a 再加 a 咧，咁我哋就會有呢個 5a。就會等於呢度8、2、16啦，16再加翻-1嘅話咧，咁你就會有呢個15喺度，最終就計得到 a 嘅數值就等同於3，因此呢條答案就會係 D 啊。